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而家係由葉晚風為你報道新聞。首先係內容提要：美研究話，中共69010部隊或網攻中亞，與美競爭。美前國安顧問話，美少數科學家亦掩蓋病毒真相，成中共共犯。默克爾、歐盟恢復同普京直接對話，已邁向第一步。中共黨慶文藝演出罕見提前，原因不明，引猜測。香港政情大風暴，時評人分封口及關閉頻道。以下請收睇新聞詳細內容。近日美國最新嘅一份網絡威脅研究報告出爐，該研究報告出自專門從事網絡安全研究嘅美國 Record Future 公司旗下嘅研究部門 INSICT Group。報告着重指出，中共69010網絡攻擊部隊可能同中亞國家一系列嘅網絡威脅有關。而中共嘅網絡攻擊部隊係解放軍同埋國安部嘅結合，目的係竊取技術同美國競爭。報告指出，網絡威脅活動組織紅湖部 Red Foxtrot 可能同中共軍事情報機構有聯繫。研究部門喺經過長期跟蹤該組織嘅網絡威脅活動同埋大規模自動化網絡流量組合識別分析後，將該系列惡意活動定位於新疆烏魯木齊嘅中國人民解放軍69010部隊。報告稱，69010部隊好可能係隸屬於解放軍戰略支援部隊網絡系統部嘅一個單位。該部門係解放軍從事信息同埋網絡空間戰嘅分支。自主網絡安全平台公司哨兵1號 Sentinel One 首席安全顧問、政府研究中心高級數字研究員、前美國國務院反恐援助計劃高級顧問賴特 Morgan Wright 喺接受美國之音採訪時表示，69010部隊喺過去嘅10至12年裏邊，解放軍攻擊關鍵基礎設施活動嘅主要部隊。佢話呢啲網絡攻擊組織既係解放軍嘅一部分，亦係情報部門嘅一部分，係解放軍同埋國安部嘅結合。賴特指出，中國喺網絡戰方面嘅進展非常迅速，估計有25000名部隊參與其中，每個小組負責世界嘅不同區域。而69010部隊正係針對中國周邊國家，包括印度、中亞、巴基斯坦等。戰略與國際研究中心國際安全項目副主任哈丁 Emily Harding 認為，根據佢多年嘅研究，69010部隊對亞洲鄰國所做嘅攻擊，好可能係喺度測試佢嘅網絡工具，然後擴大到全球範圍內部署。佢呼籲美國同埋世界應該關注喺呢度發生嘅事情。最近，美國前總統川普嘅第一任副國家安全顧問麥克法蘭 Kathleen McFarland 發表評論話，中共掩蓋新冠狀病毒嘅起源同埋傳播，同時美國少數政府科學家、官僚同埋媒體亦故意咁將人引向錯誤嘅方向，以掩蓋佢哋喺呢一場大流行病中所起到嘅共犯作用。麥克法蘭喺川普政府嘅頭4個月擔任弗林將軍 Michael Flynn 嘅副國家安全顧問，亦係政治評論員，著有《革命、川普、華盛頓同我們人民》一書。6月28號，佢喺福克斯新聞發表評論文章，抨擊嗰啲政府科學家。佢表示，嗰啲人堅持認為任何持實驗室洩漏理論嘅人都係反科學嘅陰謀論者。佢喺書中咁寫㗎。世界理所當然想知道喺武漢到底發生咗乜嘢事。呢個本應係一種普通嘅病毒，點解會引發一場全球大流行病？但係我哋可能永遠唔會知道，因為中共嘅隱瞞。而喺華盛頓，是否仲有另一個隱藏喺眾目睽睽之下嘅秘密呢？美國喺最初處理疫情嘅過程中出現失誤，係唔係因為少數政府科學家同埋官僚以及佢哋嘅媒體幫手，故意將我哋引向錯誤嘅方向，以掩蓋佢哋喺疫情中所起到嘅共犯作用？呢啲政府科學家堅持認為，任何持實驗室洩漏理論嘅人，包括嗰啲州長同埋備受尊敬嘅科學家，都係歇斯底里㗎、仇外㗎、反科學嘅陰謀論者。佢哋嘅反應係如此嘅激烈同埋兇狠，係咪因為佢哋喺度為佢哋嘅錯誤進行掩飾呢？有乜嘢係佢哋唔想俾世界知道㗎？佢哋正喺度資助危險嘅病毒功能增益研究同埋無害嘅病毒進行基因工程，令到佢哋更具傳染性，
毒性更強、更致命，以便研究佢哋。佢哋向一個敵對國家嘅研究實驗室提供資助，中國軍隊亦參與其中。佢哋是否喺冇得到上司嘅批准，甚至可能唔知道嘅情況下做咗呢啲事情？因此需要掩蓋佢哋嘅蹤跡，以免世界要求佢哋對全球大流行病嘅作用作出解釋。我係前總統川普嘅第一副國家安全顧問，對呢啲有潛在危險嘅功能增益研究項目一無所知，亦唔知道美國政府正喺度資助中國嘅實驗室。咁樣係邊個批准恢復危險嘅功能增益研究㗎？德國總理默克爾星期一喺一次會議上表示，恢復同普京直接對話已經邁出第一步。歐盟正喺度探索會晤嘅可能形式，並確定議題。默克爾星期一喺德法聯合議會會議上表示，佢仍然堅持主張召開歐俄峰會。佢嘅倡議喺6月25號舉行嘅歐洲理事會峰會上冇被通過，只係因為有一啲與會者擔心歐盟27個國家元首同埋政府首腦唔可能達成統一立場。默克爾強調呢種擔心係不必要㗎，第一步已經邁出。歐盟正喺度研究同普京直接對話嘅可能形式，並確定對話嘅議題。我哋已經向前邁出咗一步，但我哋仲冇達到目標。默克爾話，佢指出喺歐洲俄羅斯峰會上，應該向俄羅斯總統普京明確講明歐洲同埋莫斯科嘅關係喺邊度地方存在問題。此外，應該就國際衝突進行討論。據悉喺6月25號喺布魯塞爾舉行嘅歐洲理事會峰會上，討論咗德法兩國關於舉行歐盟俄羅斯峰會嘅提議。呢一個提議遭到波蘭、拉脫維亞、愛沙尼亞同埋立陶宛等東歐國家嘅反對，於是歐洲理事會決定喺近期內暫時唔同普京會面。據德國之聲報導，默克爾認為歐盟必須同俄羅斯發展新嘅對話形式，否則就唔可能解決現有嘅衝突。佢強調，為解決呢一啲衝突，只有美國總統拜登同埋普京喺日內瓦嘅會晤係唔足夠㗎。歐盟理事會峰會結束後，默克爾話對有關舉行歐盟俄羅斯峰會問題嘅討論非常詳細同埋非比尋常。佢仲透露，歐盟領導人以前同意同俄羅斯保持並發展某種對話形式。佢本嚟希望可以睇到更大膽嘅一步，但咁樣亦都唔錯，我哋會繼續努力。法國總統馬克龍認為，雖然呢一次冇通過，但並唔係一次失敗。歐盟領導人喺布魯塞爾開會討論，成功證實咗俄羅斯問題係向住好嘅方向發展。中共建黨100年，大陸各地勞民傷財，舉辦為中共歌功頌德嘅演出活動。而北京原定喺6月29號喺北京舉辦嘅慶中共建黨100年大型文藝演出，因故罕見咁提前一日舉行。官方冇講明點解演出要提前，引發猜測。6月28號凌晨，北京日報官方微博發布中共北京市公安局嘅通告稱，原定喺2021年6月29號舉辦嘅慶祝中國共產黨成立100週年大型文藝演出活動，因故調整至2021年6月28號，為保障演出活動安全順利進行。根據北京市實施《中華人民共和國道路交通安全法辦法》嘅有關規定，演出活動當日對國家體育場周圍及相關道路分時分段採取交通管制措施。部分道路從6月28號6時至演出活動結束，除咗持有演出專用證件嘅車輛同埋人員外，禁止其他車輛同埋行人通行。社會車輛同埋公交車均需繞行。對於6月29號嘅演出罕見提前舉行，引發網民嘅猜測，有啲突然，到底點樣㗎？呢種事情幾乎唔可能㗎喎，出咗咩事啊？點解會喺深夜發通告嘅？臨近7一，香港傳媒業界再遭受打壓，繼《蘋果日報》被迫停刊後，6月27號再有一名蘋果前主筆盧峯被捕。香港網絡媒體、時事評論人士同埋政治漫畫家紛紛將文章、影片下架，關閉社交頻道，形成寒蟬效應。記協強烈譴責當局再次針對新聞工作者，形容恐怖籠罩業界。中共100年黨慶將至，
6月28號，特首林鄭月娥率領70多人嘅港府代表團乘坐包機飛抵北京，準備參與宣傳活動。剛履新3日嘅政務司司長李家超代理特首職務。同日，天文台發出今年第一個黑色暴雨警告。1997年7月1號，香港同樣發出黑雨警告。而今中共國安法喺香港運行1週年後嘅7.1前夕，天氣又出現異常。喺6月25號，中共國務院宣布將原政務司司長張建宗免職，由前保安局局長李家超升任特區第2把手。李家超積極鎮壓反送中運動，近日又凍結蘋果日報資金，迫使蘋果日報停業，因而加官進爵，被認為警察治港嘅開始。喺迫使蘋果日報停刊後，警方國安處27號喺機場拘捕咗蘋果日報前主筆馮偉光，筆名盧峰。不同於早前去住所上門拘捕蘋果日報主筆楊清奇，今次警方則係喺機場將馮偉光拘捕。YouTube 頻道星期二得到質疑，警方應該一早就掌握咗馮偉光所謂勾結外國勢力嘅證據，點解偏偏要喺香港國際機場將佢拘捕呢？香港警察同埋國安目前係有系統咁喺度散佈一種恐怖嘅氣氛，製造一種震懾效果，目的就係同大家講，你唔去機場可能冇事，但你一去機場可能就會被拘捕。香港記者協會6月28號發布聲明，譴責警方再次拘捕新聞工作者，要求警方立即交代事件。記協強調，言論自由及新聞自由係香港嘅核心價值，假若連文人嘅不甘亦容不下，香港將再難被視作國際城市。記協質問警方，一介布衣嘅筆墨點樣勾結外國勢力，點樣危害國家安全？新聞報導完畢，多謝收睇。